我有個問題想問你，點解你啲同事全部嗌你做師傅？我估佢哋慣咗。點解咧？即係點解係？譬如好少入到一間物理治療診所，無啦啦嗰個物理治療師會嗌另一個做師傅，你過嚟啊咁樣噶嘛？即係除非你整 lift 咁就嗌師傅嘅啫。咁點解佢會嗌個診所嗰個老闆嗌佢做師傅嘅咧？咁佢哋係咪你徒弟先？佢哋係。我亦都唔認自己係老闆。如果我係老闆嘅話，因為我根本就經營不善啊，我唔覺得我自己嘅人格嘅特質係可以做到一個老闆嘅。但係可以做師傅。係冇錯，我覺得係可以。點解咧？我講一講佢哋點解會出現先啦，好嘛？咁有啲同事係佢哋大學嘅時候 placement 會去到我診所嗰度，即係大學實習嘅時候會嚟到我哋診所嗰度去學習嘅。咁有一啲咧係佢哋主動聯絡我哋問可唔可以喺診所嗰度做 attachment，即係佢想嚟診所睇我哋點樣去工作，去做嘢。咁多數喺呢個情況下我都係拒絕嘅，因為我覺得好阻住做嘢。已經咁忙啦，係啦仲要多個人喺度。係啦，冇錯啦。咁另外一件事就係唔係話俾唔俾人哋，我驚怠慢咗啊！即係如果人哋即係嚟到滿心歡喜，阿 Jack 會帶我嘅。咁但係原來你都唔理我，疏忽照顧兒童嘅，得個坐字係得個坐字。咁點算咧？咁有時候真係成日都，如果病人唔想俾人去做 attachment 嘅時候，係好合理噶嘛。佢俾錢係睇治療噶嘛，我唔係俾你學嘢。突然之間多咗個人喺呢度，咁點啫？咁佢哋就係 OK 嘅喎呢一件事。即係如果我疏忽照顧兒童，佢哋冇問題嘅。並且佢哋會係好 constantly 咁樣去出現咯。即係佢哋係定時定點就會出現，好堅持嘅。咁有啲人佢哋出現嘅時間係3個月或以上。咁另外一啲咧就係嚟咗實習之後，佢想繼續留喺度。咁佢想繼續留喺度嘅時候，亦都係同頭先嘅attachment 嘅朋友係同一個實習即係學校嗰啲實習。學校嗰啲實習嚟嘅，係啦。咁啊同一個待遇啊。咁久而久之之後咧，咁就有時間可以真係，因為時間耐啊嘛。咁佢知道我嘅做法，知道我嘅手法，我亦都有時間去再教佢一啲嘢。咁就會慢慢有啲嘢可以俾佢哋 take up 咯。我同你好唔同嘅，因為一來咧就唔會有徒弟啦。我揾翻嚟一齊合作，我都係冇出 post 請過人嘅。我相信你都冇啦，即係你唔會話喺 Jump 啊，喺嗰啲招聘咁樣噶嘛。我係冇試過去招聘物理治療師或者運動治療師，而佢哋咧全部都係喺我生命裡面咧，喺啲唔同嘅地方出現，然後就發覺，咦，有啲地方譬如佢哋叻嘅嘢，譬如話佢哋有某個治療方式係我未有機會學嘅，譬如話佢識 VM 嘅。咁我未有機會學啦，咁但係佢喺度嘅時候又幫我照顧到需要 VM 嗰啲，即係內臟筋膜術嗰啲病人喎，咁我就會咁好啦，你有呢個 skill set，你就同我互補，所以喺我嗰個 system 裏面咧，其實佢哋就係同我互補嘅人嚟嘅，只不過係嗰樣嘢，如果係我嘅能力唔係最強嘅，要幫呢個病人，以前我可能要直接轉介佢去第二個區，去尖沙咀，去邊度睇，但係而家就喺翻我診所裏面，我哋可以一齊睇，喂，你覺得係咪呢個問題啊？即時嘅。咁然後佢哋就會，係喎，真係喎，整完之後即刻個活動幅度好咗喎。咁我哋就，咁我哋下一堂不如就要揾呢個同事一齊幫手啦。係一個診所內轉介嘅關係，但係你嗰個就唔係喎，你嗰個直情係由一個原本未有呢個能力，然後經過係同你嘅一齊啦喺間診所裏面，無論由一開頭純粹嚟 attach，去到唔知點樣有個拜師，就或者冇咁個儀式嘅，但係總之又好似咁係你嗌你做師傅，即係話佢喺你身上裏面攞嘢。然後慢慢成長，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呢件事？我唔會話佢哋冇呢個 skill set 嘅，因為喺我診所入邊嘅同事，佢哋全部都要有治療師學位先得嘅。如果佢冇嘅話咧，我係連即係佢可以嚟做 attachment 咯，但係我係唔會交任何工作去俾佢。即係睇下可以。係啊，睇下可以。咁因為始終嗰啲係病人嚟㗎嘛，病人對於我嚟講嗰個有能力去知道。邊一個情況唔啱我哋去做，並且即刻叫佢去揾其他嘅專業去處理係非常緊要嘅。我講一個故事啊。有一次有位女士嚟到我哋診所去睇啦，咁佢做瑜伽嘅，咁佢話佢拉親，咁啊喺肋骨嘅位置嗰度有一點痛，
有一點突然出現嘅喎，身體健狀喎。咁我去檢查完嘅時候，咁我係男性啊嘛，咁個位嗰度比較尷尬。咁我攞咗嗰個病人嘅 consent 之後，咁我就做 checking 啦，亦都叫咗女同事去幫我一齊去睇住啦。咁跟住我自己檢查完之後，我發覺係骨折。咁我揾我嘅徒弟另外一個治療師，咁 Ruby 再去 check 多次，咁佢話師傅我都覺得係骨折，咁我哋就會即刻 confirm 呢一樣嘢，然之後就叫嗰個病人去睇醫生，去照 X 光，然之後去處理呢個問題。咁另外一個故事咧就係我有病人嚟想處理呢個嘅肩頸痛啊，因為覺得好唔舒服卡住咗，我有朋友建議我嚟揾你，咁但係我見到嗰個病人之後咧。我第一個感覺係佢可能係早期帕金遜。咁因為帕金遜呢個病咧，佢可以快可以慢嘅。如果佢早期發現嘅，佢有藥物介入咧，佢成個生活嘅質素係可以有一個質嘅飛躍。同埋佢需要知道嗰個病情咯。如果出現咗呢個病情，佢唔知道去到某一個位已經喐得好差嘅時候，其實佢嘗試去改變自己生活軌跡嘅可能會冇。咁嗰下我係揾咗你個 team 嘅同事啦，我揾咗 Jeffrey 啦，我揾咗 Ruby 啦，我自己啦，我哋係3個物理治療師去摸完咗之後，我哋結論就係應該都係帕金遜啦。咁我哋就同個病人去講有呢一個嘅 finding。咁最後佢去睇醫生㗎，咁醫生話唔緊要啦，你未使坐輪椅住。咁俾咗藥物之後，嗰個介入同埋佢可以去思考佢嘅人生點樣去繼續啊。咁佢亦都好多謝我哋。幫佢 spot out 到呢件事，如果唔係佢冇諗過係有呢個問題。所以喺你度做徒弟或者嗌你做師傅嘅話，喺你個公司佢一定要係有物理治療學位啦。OK，咁我想問一樣嘢就係你點樣去揀？譬如話邊個人係適合你？會唔會好似哈利波特咁，即係咧俾頂帽你戴咧？你係霍格華茲啊咁樣，然後你係邊一個 school 嘅咁樣？咁你點樣 spot 到邊啲人？你會覺得哎呀未必適合同嗌你做師傅啦？邊啲係可以嘗試咧？我覺得係睇個 feel 嘅，嗰個感覺。我好幾信自己嗰個 gut feeling。因為喺我診所入邊，我有2個條件嘅啫。第一個條件就係你用最短時間去醫好個病人。你唔可以因為錢嘅關係去 delay 任何嘢，嗰個完全唔係考慮因素。你要最短時間，你力所能及之下去醫好個病人。第二樣嘢唔好喺診所入邊去gossip，去講一啲即係講同事嘅不是，或者講任何人嘅不是。我最唔中意聽到呢一啲嘅問題，因為我覺得如果你有時間嘅話，不如你去提升嗰個治療技術。咁呢個係我同我所有嘅同事會講清楚嘅條件嚟嘅。咁另外一個咧，喺我私底下會同佢哋傾偈咧。以前有傾過嘅，我話如果我有一日，因為我會繼續學嘢，我會進步噶嘛。我快過你，我叻過你，而我發現你唔係最適合去幫我一齊處理呢個病人嘅人，咁我就唔會交俾你嘅。咁我覺得佢哋好明白，亦都清楚呢一件事啊。因為我哋要持續進步噶嘛。咁當我哋嘅病人嚟嘅時候，我哋擁有固有嘅 skill set，一路咁 develop 上去。當我哋所有嘅死角都可以被 fill up 嘅時候，呢個人先係一件完整嘅診所。咁如果喺你度做嘢係咁需要與時並進，基本上係上咗呢隻賊船就唔停得落嚟噶咯喎。冇錯，即係一路咁去噶咯噃。冇錯，係咪一停落嚟你就發覺，喂，你停啊，你畫牙啊咁樣。冇錯。咁可唔可以講就係其實係冇 work-life balance 咧？唔可以咁講喎。係我其中一個同事嘅女朋友。咁我話吓，佢成日都讀書喎，即係佢連拍拖嘅時候都夾硬死揸住部 iPad 喺度睇緊佢上 course 嗰啲片。咁嗰一日咧，我就見到佢女朋友啦，佢嚟接放工啊嘛。佢咁樣喎，你高興㗎嘛？佢係咁嘅喎，即係嗰個女孩子話，咁佢真係好中意啊嘛。我見到嗰個女孩子望落去我同事入邊，個眼中有光啊！即係佢好欣賞呢一件事。咁結論就係，如果嗰個女朋友其實佢都唔中意個男朋友係咁樣嘅時候，而個男朋友亦都覺得溫書係唔 OK 嘅話，其實都佢哋都唔會咁做啦。所以某程度上去研究嗰個知識就係佢嘅 happiness 咯。咁呢個會唔會係已經係一個 balance 咧？我個人覺得係每個人嘅 work-life balance，我覺得喺呢個位嗰度有少少唔同啦。都啱喎，因為其實每日翻工8個鐘，
一個禮拜44個鐘嗰啲咧，其實係一個以前早幾10年前我哋唔會咁樣諗工作噶嘛。譬如你係農夫嘅，你就係好咁早起身插秧噶啦，你就係咁嘅，就係播種，你就係咁早就要做。你係漁夫嘅話，係嗰個時候就要洗架船，跟住就要去撈魚噶啦。你唔會，然後你嗰日個量化就係你捉到幾多魚咯，同埋你打獵你捉到幾多隻兔仔啊？你唔會話喂，咁我而家8個鐘頭喎，今日打到獵8個鐘咯喎，咁正常我應該就係要有一隻兔仔嘅，唔會啊！你係即係好似揸的士咁樣，你係有幾多客嘅，所以嗰個工作模式我哋其實好早期係全部都係以一個叫做即係結果嚟決定喎。但係而家我哋喺呢幾十年喺個工廠嗰個或者學校教育朝頭早，然後去到8個鐘頭翻學，然後8個鐘頭翻工，然後月尾嘅你就會一定會 guarantee 你得到一個錢。呢一個，然後我哋然後就呢個8個鐘頭以外，我哋有自己嘅生活。然後8個鐘頭翻嚟，我哋又做翻呢堆嘢，然後攞錢。呢個某程度上都係呢幾十年我哋嗰個工作規劃，或者我哋對工作好似訂立咗一個咁嘅意義。但係如果聽你咁講，即係話嗰個人其實更加似一個中意打獵嘅人。就算佢唔使打獵咧，佢平時休息嘅時候都度諗好唔好磨一磨好呢把嘢咧？咁我聽朝打獵嘅時候又打得好啲啦。即係其實佢本身可能都真係好中意 hunting 咯，所以佢個 balance 其實就算唔係打緊獵咧，佢個腦可能都係諗緊打獵嘅嘢，都係諗緊捉魚嘅嘢，都係諗緊耕作嘅嘢。即係可唔可以咁樣去類比？即係嗰個人咁，即係話其實佢本身中意呢個工藝，佢心底裡面可能因為如果唔係解釋唔到點解佢明明都放咗工啦，睇完成咁全日嘅 case 啊，又同你開完會啦，咁攰仲攞啲 PowerPoint 出嚟溫，點解唔去做啲自己其他嘢咧？就係會唔會可以解釋就係佢本身已經好中意呢樣嘢？好得意㗎，佢哋會一路嗌住好辛苦啦，一路喺度埋怨啦，一路嗌啦，然之後一路睇佢碌屎，或者一路嗌咯。咁佢係咪真係中意睇先，定係佢係因為驚你唔中意，所以就要搞到自己咁勤力咧？定係佢本身真係中意咁勤力咧？我覺得喺呢個位置嗰度咧，如果佢係因為我中唔中意咧，佢堅持唔得耐嘅。佢最後佢都直接唔中意你啦。冇錯，係咯。佢嘅本性佢都會原形不露㗎。咁所以對於我嚟講係，我好想揀到呢一啲眼中有光、心中有激情嘅人。如果唔係眼中有光、心中有激情，而係建基於條件，譬如我俾幾多錢你不如呢個係一個 duty 啊。呢個 duty 你可以孭幾耐？呢個責任你可以孭幾耐？咁如果佢唔係心入邊有一個原動力去做呢一件事嘅時候，當我幻想我哋有3個治療師一個治療師，我哋傾盡全力去研究 MSK 嘅問題，你係傾盡全力去研究呢一個神經復康咁樣嘅問題，咁呢一個就傾盡全力去研究心肺復康。咁我哋3個會有唔同嘅知識可以互相去質問啊嘛。咁而大家知道其實都係同一個心態嘅時候，我哋可以問一啲尖鋭啲嘅問題，無需顧忌嘅。當你發現咗，我當下我去睇一個病人嘅時候，我發覺佢做得冇我心目中咁好，而佢講唔到出聲。佢講唔到，即係佢唔敢同你講話，師傅我呢個 case 做得好。係。我喺呢個位置嗰度，我做得唔係咁好，但係我唔會舉手去問嘅時候，咁即係話呢一樣嘢其實佢自己心入邊嗰個 fear 已經凌駕咗要去醫好嗰個病人嗰個 urge，佢嘅 ego 高過一切。或者調翻轉係倒翻我轉頭喎，我啲徒弟會扯翻我轉頭，我讀咗呢啲 course 點解你未讀嘅？俾佢哋扯翻轉頭。師傅你畫眼係啦，冇錯，會㗎。佢 send message 嚟啊，係時候一齊去讀書啦，係時候一齊去讀書，咁多嘢做，仲一齊去讀書，冇錯。咁佢哋會去扯翻轉，呢個係一個互相去監察啦，互相去一齊成，你可以叫好聽啲叫一齊成長啦，唔好聽叫一齊搶啦。咁所以睇下仲要睇埋嗰班人中唔中意一齊去搶。如果佢哋真係中意去 dig in 同一件事，其實佢哋唔覺得搶嘅。我講個例子俾你聽，就係其中一唔係其中一個，幾個佢哋都係咁。佢會夜晚12點幾打電話問你，究竟今日第6個症咧點解你會咁做？朝早你明明教咗 technique A 嘅喎，點解呢個嘅時候會變咗 technique B？或者佢哋有3個人啦，點解 A 你教 A
點解我哋三個都唔同㗎？學嗰樣嘢明明係同一個情況嚟㗎。咁佢哋自己去諗完咗之後，就會嚟質問你咯。控訴啊，血淚嘅控訴，點解你三樣嘢係唔同？咁講俾你聽。咁而對於我哋嚟講，呢個就係嗰個唔放棄嘅精神啊。佢哋會鑽研嗰件事並且去動腦，咁非常之緊要。我覺得呢樣嘢好難啊！先唔講12點幾仲要聽電話先啦，即係要一來你哋彼此嗰個共同知識，嗰個知識嗰個共同性要好高啦。如果唔係根本冇討論空間。第二就係你要好得到佢哋嘅信任咯。而呢個過程其實因為埋身㗎嘛，呢個 coaching 係好埋身嘅。而呢個埋身其實又牽涉好多樣嘢㗎，譬如話我係好難覺得，譬如話我都有開咗8年啦，咁我有唔同嘅物理治療師同我一齊合作啦，喺我個診所裏面。如果我唔信任佢個做法呢，我唔係好諗到個方法去講，因為有可能係我唔理解佢個做法個好，但係我心底裏面一定會有個 preference。我甚至乎冇原來你係咁樣教運動嘅，你咁樣做治療嘅，我唔係好覺得呢個 case 應該咁做喎。但係我又會覺得，如果我走去教，因為佢唔係我徒弟嘛，咁所以我走去好似好冒犯人哋噶嘛，咁我就會變咗。但係我又會因為咁咧少咗將呢啲病人咧係轉介揾佢幫手啦，因為我覺得我如果呢部分你咁樣教我唔 agree 喎，譬如話我好 buy DNS 嗰套運動治療嘅理念嘅。咁我就會覺得，哇！你呢套完，你而家搞呢個運動係同 DNS 係違背嘅喎。咁我心底裏面就會，但係佢中意違背都得嘅，因為佢都係自己有個牌照嘅物理治療師。但係喺呢個位我就會，而最後最難處理對我嚟講就係，咁我就俾少咗佢啦。咁佢就少咗嘢做啦。咁佢係咪可以少咗嘢做先？因為我個問題就係，如果啲人嚟係基於我哋一個集體嘅口碑，而呢個集體嘅口碑，如果佢揾得。如果個 case 係本身係佢嘅，咁嗰個佢本身係佢嘅病人介紹睇佢嘅，咁唔會有呢個問題根本係咪？因為就係喜歡用佢個方法，咁咪會覺得好，咁咪會介紹啦。咁嗰條 line 就好清晰啦。但係如果係因為佢本身介紹嚟睇我嘅，然後我話睇 Danny 嘅，跟住然後我就真係覺得，咦呢個 case 有啲嘢係適合呢個同事幫手，但係有啲位我又覺得唔適合嘅時候咧，呢兩樣嘢個 factor 加埋咧，我就會覺得。我唔係好真心覺得可以將呢個病人交俾佢，因為我睇唔透佢做嗰套方法。咁呢個時候我就會開始死啦咁樣。所以我後尾去到後期咧，我就到我更加理解我自己嘅治療嚟哲學多啲嘅時候啦，可以 settle 咗咯。因為我都有轉過唔同嘅治療哲學、唔同嘅體系嘅。然後慢慢我有一套我覺得自己成熟啲去睇 case 嘅體系啦，去到呢1-2年。咁我就自然都會揾翻本身呢啲人可能都有修讀過同我治療上相關嘅嘢，然後亦都個性啊嗰方面亦都適合嘅。咁但係呢個過程一度都過緊，我覺得揾人係好困難，因為萬一我發現咗佢有啲位置同我諗法唔同嘅時候，我就突然間好難話我照俾病人嚟幫我睇咯。呢個係困難對我。我頭先我咪講咗我唔係老闆嘅。我講俾你知，我最近嘅同事入嚟嘅時候，我講清楚第3個條件係乜嘢。嗱，咁我講先第一條件，第一個條件就係你要用最短嘅時間去醫好你病人。第二個就係唔好 politics。係啦，唔好有任何嘅politics 啦。第3個咧就係話如果診所唔要你嘅話咧，你放心，唔係我唔中意你。係所有兄弟姊妹都唔中意你。今次嗰個 survivor 都係啦，冇錯，係全部人都係啦，全部人都唔中意你。因為要理解一件事，我嗰個招牌唔係我一個㗎，我招牌唔係我一個㗎。我成日俾 IG 嘅病人去聽我，但係我好清楚知道有好大部分嘅 effort 係我嘅同事、我嘅徒弟過嚟嘅。我有10個徒弟，咁有啲去咗英國讀書，有啲去咗外國去進修，有啲唔翻嚟啦。咁但係個重點係佢哋幫我去做出嚟嘅時候，嗰個名譽係共享嘅。咁但係因為可能個招牌用我，咁我會再響啲。佢哋全部都知道我好 appreciative 呢一件事情。所以我好強調一件事，呢一個 client base 呢個名係全部人一齊去維護嘅。我介意嗰樣嘢就係當個病人去介紹，喂，我想介紹阿 Jack 啊。跟住你再問清楚佢先係邊個？阿 Jack 同 Jeffrey 睇㗎，跟住就阿 Jack 同 Edgar 睇㗎，阿 Jack 同 Alison 睇啊，
阿 Jack 同 April 睇，阿 Jack 同 Enoch 睇，咁佢哋會噏得出呢啲咩？但係有時候病人會噏唔出噶嘛，佢就話揾阿 Jack 啊，佢會幫你安排㗎啦，佢會幫你安排。咁當我安排嘅時候，我就會根據喺依家呢個情況，例如我講我有病人佢前十字韌帶斷咗，咁我有同事都真係前十字韌帶斷過。並且佢 rehab 得好好，跟住再加上佢之前係踢開波嘅，咁佢明白晒嗰個心路歷程，佢知道晒每一個條件。咁我同佢合作去處理呢個病人嘅時候，因為我唔識踢波嘛，我點扭我都唔識㗎，我自己仆咗喺度可能。咁嗰個人就係最佳去幫佢去 handle，除咗個 protocol 我哋個治療嘅 protocol 以外，佢嘅感情啦，佢嘅目標啦，佢做啲咩 training， 佢做啲咩 training 會遇到嘅問題都可以被解決。咁而每一個人嘅特性唔同，咁我會見到我嘅同事、我嘅徒弟，佢哋對於某一堆嘅人，其實係會有一個零舍好嘅效果，我哋就會咁去安排。因為個病人介紹嚟嗰個人，佢哋嘅性格唔同噶嘛。可能呢個係啱阿 Jack 配 Enoch，可能係呢個係阿 Jack 配 Edgar 會好一啲嘅喎。喺呢邊呢個狀態入邊，咁。Enoch 同埋 Edgar 佢哋各剔咗呢一家人嘅兩個病人，佢哋都要將一家人嘅意思，即係可能哥哥同姐姐就佢睇，係爸爸媽媽就佢睇。係啦，冇錯啦。喺呢個位置嗰度，佢哋最緊要係幫我哋可以 deliver 到嗰個我哋個任務係乜嘢？我哋治療嘅任務就係醫好嗰個人，令到佢可以獲得更加好嘅生活質素啊嘛。咁佢哋必須要將呢啲病人都當係自己咯，佢唔會計嘅。呢個 Enoch嗰邊嗰度介紹嚟唔係我嘅，唔會咯。全部我哋一齊去維持呢件事。咁新嚟嘅同事，例如個新畢業生，新畢業生嘅能力冇咁快噶嘛。咁我就會望住佢哋啦。你好，你啱啱畢業，你幾歲？22歲。你望一望你師兄師姐幾多歲？你唔好望師傅，我同你可能爭10幾年嘅。如果你 aim at 去揾我，似乎有啲辛苦，但係你見到後生嘅係有希望㗎。佢哋全部都 full case， 即係大你少少嗰啲都爆晒。係啦，都爆晒 case load，做得好好，人哋會 tag 佢上網話俾你知喺呢度做完有幾好，真係好多謝你。我話你做到呢一樣嘢出嚟啊，去學啊，因為我想俾佢哋見到就係，如果之前有8個人都做到嘅時候，你有咩 excuse 完成唔到？你嘅問題係咩？你嘅限制係乜嘢？我已經見到你有同一團火㗎咯喎。我唔係期望佢哋全部都係同一批人。你見完我啲徒弟，發覺佢哋全部都唔同㗎。咁，但係醫好人嗰團火啦，追求知識嗰團火，我覺得好緊要。我覺得嗰個係有啲人咧，我記得好早期有啲病人講話，我哋點解嚟睇？點解介紹啲朋友嚟睇咧？因為我哋見到你講治療嘅時候，對眼係發光。即係有啲人咧，你睇個樣好樣衰啦，但係佢一唱歌嘅時候咧，對眼就發光，或者即係唔係 focus 喺樣衰嗰度先。但係佢一唱歌嘅時候就變咗另一個人㗎嘛。有啲人佢一做自己嘅 craft，佢唔跳舞嘅時候好似好暗淡，但係佢一跳舞嘅時候變咗另一個人，因為你睇到佢個靈魂有發光㗎嘛。咁中意做治療師嘅人，我覺得啲病人喺佢心目中就係會見到一樣嘢係，喂，佢一做講治療嗰時候，佢唔係練 script 㗎喎，佢唔係好似細個讀書嘅時候考實習試咁樣講晒呢堆嘢，然後就攞 A 喎。佢係好似好開心同你講，你個膝頭哥咧，你個髖咧。而佢因為佢真係好似好中意去研究呢啲嘢，同埋去解決呢啲問題，所以我甚至乎會覺得可能適合做治療師嘅人咧，其實做治療係佢嘅 art form 嚟嘅。即係有啲人係中意畫畫係佢嘅 art form，有啲人唱歌係佢嘅 art form。但係對佢嚟講，可能做治療、研究治療，或者令到個人踎低突然間唔痛。呢個快樂俾佢個衝擊，嗰個喜悅感係佢嗰種藝術模式嚟嘅，甚至乎。我完全 agree 啊，完全 agree 啊！我見過好多呢啲人嘅。我以前一畢業嘅時候咧，我同自己講，因為我哋咪直有唔同嘅手法㗎嘛，我哋會幫啲病人去 adjust 唔同嘅位置。其實理論上個體型係一個好大嘅優勢喺入邊嘅。咁你見到我比較細粒㗎嘛，你比較高大啲㗎嘛。咁好明顯，如果論身體優勢，你係比較適合去做一啲手法嘅狀態。咁我哋亦都會有職業性嘅勞損嘅，坦白咁講。咁所以嗰個時候我就覺得不如揀啲輕鬆啲賺錢嘅 pathway 去啦。而另一個恐懼其實係我唔覺得我叻喺門診啊，即係診所有好多病人嚟。你講緊嗰陣時係幾時嘅時候？啱啱畢業嘅時候。
2010都嗰段時11、12嗰啲。係啊，呢段時間都持續咗一輪嘅，因為你冇再去診所嗰度去工作，因為我嗰個時候主要工作喺私家醫院、老人院唔同嘅位置嗰度炒散做商務。咁我主要做神經復康，即係中風，胸肺科咁拍痰。咁有啲人真係有痰棘住咗啊，我幫佢拍完，抽翻出嚟嗰個血氧指數提升。即時立竿見影。係啦，立竿見影。咁我 feel 到我自己嗰個存在感啊。個有病人先生中咗風，咁行唔到。咁我哋做完咗之後行到，再做隻手搞唔掂，跟住之後好痛苦。即係作為物理治療師，因為行到啦，但係隻手搞唔掂，我有咩方法再去學習，然之後再推上去咧？咁但係門診嗰邊嗰度我唔得啊。門診嗰邊我見過一啲可能係做瑜伽啊，可能係去 gymnastic 啊，做體操啊，佢哋嗰啲柔軟程度好遠啊。佢話俾我知啊，治療師我扭到去呢一邊呢個位嗰度咧，我想再擰過去再多啲。而嗰個時候嘅我冇呢個能力去完成呢件事，所以我見唔到個價值啊。我亦都驚係佢嚟到想要嘅嘢，我俾唔到佢，所以我收唔到嗰個錢。即係我都冇，即係不如咁講喎。治療我係期望我治療成功，然之後我收人錢噶嘛。咁你話想我治療失敗之後我收佢錢，仲約下一堂。係再約下一堂啊！咁嗰下嗰個感覺，哎呀，咁雖然冇包生仔，即係雖然我傾盡全力去做，咁有好多 factor 去影響呢件事噶嘛。但係我唔想將嗰個變成一個 excuse 咯。我想知道幾時呢個係一個 excuse， 幾時呢個係合理範圍。我想做到物理治療師合理範圍，或者如果得咗，我想推去嗰個極致，做得到咯。咁但係喺嗰個時候嘅我唔覺得門診我做到。咁去到後期就有啲嘢刺激你啦，跟住你就發覺哇，原來係咁好玩嘅，又可以有咁多可能性。之後你就以後嘅故事就發生啦。然後你就開始，因為我睇住你噶嘛，一開頭係門診嘅時候真係冇病人噶嘛，一日坐喺度係咁睇嗰啲治療啲片，跟住然後突然間，所以我發覺咧，我嘅經驗咧，儲 case 咧，即係譬如我唔知道今日睇嘅你會唔會係物理治療師或者係學生啦。我哋以前成日都話要儲證噶嘛，我成日覺得儲證係一個 myth 嚟嘅。佢唔係完全係 myth，但係咧佢唔係線性嘅，因為儲錢個感覺係線性嘅。譬如話我每日儲10蚊，咁我一年咪3650蚊咯。冇計錯啱啦，係啊。咁所以係啦，一日10蚊啊嘛，一年3650蚊，咁你咪可以倍上去10年儲咗幾多錢啦？但係儲證咧係一樣嘢，就係一路儲其實一路跌，即係。因為一定有啲 case 可能係各種原因，未必一定10個嚟10個都好翻噶嘛。然後佢好翻之後，佢肯唔肯？佢想唔想？佢有幾想介紹佢嘅朋友嚟睇咧？又係另一件事嚟嘅。因為佢睇好咗 ，OK good。隔離阿陳生唔舒服，但係如果我介紹阿陳生嚟睇阿 Jack 或者睇 Danny， 結果睇唔好咧，如果佢睇咗5堂，使咗5000蚊咧，呢5000蚊係我蝕咗我朋友嘅錢。而我係唔可以俾翻佢阿陳生都唔會收，因為佢會講唔使啦，咁呢啲都唔想噶嘛。所以介紹一個治療師俾人咧，其實係一個幾重嘅責任，對某啲人嚟講。佢自己嚟睇唔得好地地，蝕咗自己啲錢算數。介紹到個 friend 嚟睇咧，就有啲點算咧？搞到個 friend 蝕錢。咁有咩驅使佢哋都會咁做咧？如果佢真係中意佢個朋友或者親戚咧，就係因為佢覺得佢個朋友個 suffering，佢嗰個承受緊嘅唔舒服真係好硬咁咋。即係次次同你飲茶，你又話膊頭痛，你講咗半年嘞喎，不如睇睇佢啦。雖然睇完之後有機會都唔得，但係我咁樣次次見到你都係覺得條氣頂住好辛苦啊，覺得好眼冤啊。就係嗰種或者好關心你個朋友，你去睇啦，先至會 trade off 呢個將佢自己嘅 credibility 可信程度去壓喺一個治療師身上啦。所以嗰樣嘢，如果我哋能夠掌握到嘅時候咧，我覺得嗰個會突然間喺我嘅見證裏面咧，可以比較受歡迎嘅物理治療師啦。即係講緊唔係出去傾生意啦，或者唔係透過去識好多骨科醫生或者保險經紀，而係真係透過病人介紹嘅所謂100% 有機嘅治療師。如果佢要爆 case load 嘅時候，我發覺佢係 exponential 嘅，佢唔係 linear 嘅，佢係好得閒，好似你初咁，好得閒，突然間跟住爆咗啦，跟住爆咗之後就發覺，哎呀死啦，一個人做唔切喎，跟住先至會有產生徒弟啊，產生其他嘢啊，而呢個我覺得
頭先嗰樣嘢就係佢係各方面嘅嘢平衡，治療技術、溝通技巧、自己同個病患個關係，各樣嘢突然間去到一個 sweet spot，跟住就會變到好忙，插針都插唔入嘅，即係個 schedule。即係好似我而家有啲同事會有時想揾佢，跟住死啦，成個禮拜都揾唔到期俾呢個病人，我想介紹佢睇嘅添咁呢個就會咁樣咯。我有另外一個角度可以話俾你知。頭先你咪話有啲人會驚介紹咗之後會唔好，然之後唔好意思嘅。我試過有啲咧係，我話邊位介紹你嚟㗎？咁佢講咗個名俾我聽，不過佢話你唔識嘅，佢都冇嚟睇過嘅。嚇？係啊，冇。佢揾個 friend 嚟試。係啊，佢話你嚟試試佢啊！我試過唔止一個，係好多個啊！最作死咧就係最作死嗰件事係咩咧？佢叫佢嚟試，佢係咪治療師嚟㗎？哦。係啊，所以對於我嚟講咧，我喺度諗有一件事就係我想攞到病人嘅信任啦，當然會係啦。但係另一樣嘢就係我諗我點樣可以攞到同齊嘅信任，即係物理治療師轉介物理治療師呢件事先係最正嘅，我覺得係。即係當我哋嘅物理治療呢個行業，我哋都好 buy in 呢一件事情嘅時候，我哋會轉介翻俾自己人睇，咁呢件事咪 very good 咯。我會覺得係。咁如果我哋自己有都會 support 我哋自己有嘅時候，咁自然嗰個對於我嚟講係個 vibe 啊，究竟係乜嘢嘅感情啊？展現咗啲乜嘢技術啊，或者一個點樣嘅氛圍先會令到我哋會咁樣做咯。因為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啲商會啊？我唔去噶，我個性格唔啱啊，我去唔到商會。你講先。係啦，咁嗰啲商會入邊嗰度多數就係我哋呢一 group 入邊有個物理治療師，我轉介俾你。咁但係因為對於我嚟講係，我唔係因為想我哋有錢齊齊揾啊，然之後係去啊嘛。我想佢好清楚識別到 what I'm good at。我唔係 good at everything 啊，即係個問題就係我唔係 good at everything。我嘅能量、我嘅時間，我只可以係 drill in 一件嘅事情，令到我有基本物理治療師嘅技能。但係我有可能有幾個角會高分少少，我想高分少少啦。我梗係想變呢一個嘅全方位戰士啦。但係事實上就係咁。而所以我期望或者渴望嗰件事就係，如果有一啲後生嘅朋友，我哋咁啱有緣分可以 connect 到一齊嘅時候，我就想將我咁多年嘅經驗或者係我嘅能力係壓縮俾佢。然之後佢有幾快要跌倒咪跌倒咯，有幾多 lesson 咪 learn 曬咯，撲落去啦，喊啦唔開心啦，人哋俾晒個信任你啊，係咪好唔開心啊？係啊，再俾心機啲去追趕嗰個過程，去學習，然之後拱上去。我做唔到全方位啫，後生嗰啲可以做到嘛。如果頭先你咪講咗，我哋肯 spend time 嘅，我覺得唔係淨係我肯 spend time 啊，佢哋肯 spend time with 我先係緊要。咁如果我肯同佢，我一廂情願啫嘛。如果佢肯，仲覺得你煩添。係啊，佢會覺得即係後生嗰啲，我覺得個時代唔同啦，即係唔係你有好遠，你要好遠點啫？咁佢有佢諗法㗎嘛。咁咁啱，我有啲人喺呢個角度係一樣嘅時候，我期望係當我第日老咗嘅時候，我有治療師可以睇啦。即係我想睇翻後生嘅我自己嘅時候會係點樣，或者係我想我問佢哋咯，話如果第日你見到有一個係同你哋一樣咁樣嘅人，你哋肯唔肯唔計錢去幫佢？唔好計呢件事先，計錢先。好，唔好計錢先，就係計講錯咗先，計錢先，計錢先。唔好計較啊！你肯唔肯？如果你見到佢有某啲特質嘅時候，你會唔會肯去幫佢？然之後或者有一日可以咁繼續落去咧？因為我諗過，可能其實喺香港嗰度，香港人咁醒，香港有咁多私人診所嘅前輩，香港人嘅私人診所嘅物理治療係收到好貴㗎。你當啲病人傻嘅咩？嗰啲物理治療師一定好勁㗎。點解我哋會出現傳承之中嘅斷層咧？呢個係我估我哋值得去思考嘅。究竟喺院校出咗嚟嘅後生物理治療師點樣先可以有一個捷徑突然之間爆上去？我捷徑呢一件事其實唔係自己冇㗎。我覺得係即係如果你睇武俠小説啊嘛。有咁嘅老前輩就嚟死啦，將幾十年嘅功力一次過俾晒你，咁嗰個人就突然間好勁啦，係啦，就係嗰個武俠小説嘅主角啦。咁嗰啲係奇遇嚟噶嘛？咁我亦都相信有好多前輩就咁死咗，啲功力係冇俾人哋嘅，傳説係啊，就去咗啦咁樣。咁
pathetic 㗎，即係慘㗎。嗯咁未來我哋畢業生都多㗎嘛，會唔會有啲人可以執到呢啲奇遇，咁啊繼續延續嗰個 legend 落去咧？咁我諗緊呢啲嘢。好啊，咁就我哋今日傾到都肚餓啦，好啊嘛？去食飯啦。去食飯好，就咁多。好，拜。哇，幾好喎！ Yeah。